誒唔得唔得咧。嚇？哦，你問咗邊個？做個仔啊！之前空嘅少咗件嘢嘅，變咗個十個萬。係啊，我都唔知道你部機的確係冇拆過，但係佢裏邊就係冇。真係冇拆過㗎，唔係講笑㗎。佢出廠嗰個出廠嘅時候都漏咗，漏裝咗。我哋冇拆過喺我我網喺呢度嚟嘅，冇呢個網特別污糟嘅咩？係啊，唔係裏邊污糟嘅咩？因為佢有個網，佢會隔住。隔住，咁咪裏邊咪污糟咯。嚇？裏邊咪污糟咯。咁你吹乾淨佢啊嘛，去定期去清潔啊嘛。哦，佢呢風喺呢度抽入嚟嘅。係啊，呢度吹出去嘅。我喺個網裏邊抽嚟。係啊。咁咪咯。你都知道部機冇拆過嘅。係啊，我打開嚟一睇，誒的確係冇拆過。係啊，冇拆過㗎。的確係少咗嘅。我識得拆佢啊！我識得自己換個仔啊，唔使你換啊。